P&W 嘅 Over-Ear Noise Cancelling 嘅 PX8 S2啊，即係第二代嘅 PX8啦嘅無線降噪耳機啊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咁啊，不經不覺咧，其實 PX7咧出咗第二代，不過我冇試到啦。咁啊，因為 PX7 對我印象咧都係一般嘅啫。咁啊，就 PX8咧喺上一次試時候咧，就相比翻 PX7咧，係 PX8咧俾我好深印象，相當之唔錯。咁啊，所以一直咧都係等緊個機會咧，就試緊 PX8S2嘅。咁啊，今日試到啦。咁啊，顏色一樣啦，都係用翻兩隻顏色，黑色同銀色嘅啫。咁啊，顏色嘅嘢一係各有喜好嘅。咁啊，色隨尊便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聲音方面咧，其實有翻PX8嘅傳統嘅聲底，即係音色明亮啦，咁啊圓潤啦，咁同埋係絕對討好嘅。咁究竟 PX8 嘅第一代同第二代究竟有乜分別咧？咁咪先嚟講講 PX8X2 嘅第二代嘅規格先。咁啊，重量方面咧就310g嘅，咁啊都係偏重嘅。咁但係其實戴起上嘅時候，反而我覺得佢舒服嘅，但係唔會覺得係似係310g嘅重量咯。覺得係280左右，咁所以相當舒服嘅。咁採用兩個嘅40mm 嘅動圈單元所組成嘅。咁啊 support 格式方面啦，就 aptX、Loudness 啦、Adaptive 啦、HD 同埋 Classic 嘅，同埋 AAC 同埋 SBC 嘅。咁啊，總共收個咪有8個咪，咁啊4個咪咧就喺其中4個咪啊，我唔知佢究竟係 total 8個咪，其中4個咪咧每邊咧就放咗喺個耳仔嘅吸裏，即係耳窩裏邊，即係耳嗰個吸裏邊嘅。咁啊，播放時間係30小時嘅，咁啊15分鐘叉住嘅時候咧就可以連續播到咧7個小時嘅。咁啊，格式版本方面咧，佢係採用呢個嘅5.3嘅，但係頻率響應方面咧就我又見唔到佢咧，佢有提及嘅。好啦，先嚟連接手提電話作測試啦。嗱，連接咗之後咧，基本上佢都係彈翻去咧，就一個普通嘅畫面就連接咗呢一個嘅 PX8 嘅 S2啦。咁亦都一樣啦，佢依舊咧，佢都係有呢個嘅自家嘅 Apps 啦，咁可以選擇到你降噪同埋環境聲啦，同埋 off 咗佢啦，同埋咧簡單嘅 Equalizer 嘅。咁如果你唔喜歡佢咧，其實你可以咧撳翻去 True Sound 咧去聆聽嘅。咁我覺得我做測試嗰陣時咧就撳咗 True Sound 嘅。咁 Equalizer 嘅時候咧，咁啊睇翻閣下自己嘅喜好啦。咁先講剛剛個環境聲咧，佢當唔播放音樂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個音壓咧就即係壓住耳仔咧就唔多覺嘅，就相當寧靜嘅。咁如果播埋音樂嘅話，基本上咧就完全係100% 空間咧就靜晒㗎啦，純粹你係聽到你播緊咩音樂嘅啫，周圍環境咧就真係聽唔到嘅。咁啊，先嚟聽 Kenny G Live 嘅時候，整體立體聲啦同埋音場相當闊啊，咁同埋咧我就覺得佢嗰個音染咧係比較多嘅，但係啲寧靜位，尤其是 Kenny G 喺暫停吹奏嘅時候咧，成個環境係靜晒咧，係嗰啲觀眾嘅音樂聲咧係聽得好細緻同好清楚嘅，咁所以咧不容懷疑咧佢嘅分析力嘅。但係嗰個整體嘅聽感咧，我就覺得佢嗰個嘅整體嘅高中低頻咧係拉高咗少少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我覺得 S1 即第一代咧就會係清晰咗少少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印象中嚇，因為我冇即時去比較 AB 嘅，咁就會覺得佢係個調音咧係有所同之前嘅PX8咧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咁至於低音方面咧，其實佢又冇拆聲，高中低係平均咁，同埋佢有 pop song 味道好濃厚，因為個低音都係啲嘅歌比較多啦，同埋佢嗰個低音量咧，我覺得係比之前係略高一少少嘅，係少少嘅啫。咁所以整體嗰個聽感咧係似乎係嗰個 pop song 個 style 咧係比較濃厚啲嘅。人聲啦，咁啊 Lady Gaga 嘅。
整體嗰個電子嘅吉他聲啦，咁同埋其他樂器同埋佢嘅人聲咧，係定位相當清晰嘅，同埋個包圍感亦相當之唔錯㗎。嗰個節拍咧，嗰個嘅銜接咧，PX2咧，PX8S2咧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嗰個又有一句流行曲味都相當之濃厚嘅。嗱，靜少少聽翻隻 Carpenters 嘅歌啊，女聲當然甜美嘅聲線啦，同埋啲呼吸聲亦都係聽得好細緻嘅。冇話你覺得好討厭嗰陣聲底嘅還原嘅，完全係討好嘅聲底係喺 PX8裏邊咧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啊，再聽下隻舊嘅歌嘅張學友首歌啦，嗰個嘅懷舊感好濃厚啦 ，Two Channel 味亦都好濃嘅，好似有啲膽機嘅味道，亦都相當之唔錯嘅。整體嗰個嘅舒適度或者係聽嘅環境嘅寧靜度都相當之高，好似咧係擺咗兩座嘅 B&W 嘅802係唔好記錯，唔知802定88系列啦嚇，咁就會好似兩個喇叭坐咗喺度咧，聽緊張學友首歌喺度演繹㗎，咁相當之過癮嘅聽得嚟。好啦，先嚟聽聽呢個通話質素如何啦。而家遲緊嘅 B&W 嘅 P8、GX8、S 嘅能力已經1012345678910。嗱，整體嘅聽感咧，或者佩戴嘅時候咧，我就相當舒服嘅。尤其是咧，佢真係頭先睇嘅 spec 咧，就310g 啦，咁我就真係完全唔覺得嘅。同埋佢嗰個嘅壓耳程度咧，亦都唔覺得係存在。咁所以整體個先講個佩戴舒適度咧，係真係唔錯嘅。咁聲底方面咧，印象中我就覺得佢係好似係比PX8第一代咧係比較濃厚啲嘅。咁而降噪功能啦，咁就 pass through 或者 off 嘅時候咧，完全係聽到外來嘅聲音嘅。咁當然你 over ear 嘅時候，亦都係物理性咧係隔咗好大部分聲音嘅。咁睇下你環境造就係嘈唔嘈。咁但係如果你我話開咗嘅時候咧，嗰個 ANC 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喎。尤其是咧佢做隔音之後咧，唔播歌嘅時候咧，剛才提及過啦，嘅音壓咧係做得相當之好嘅。你唔覺得佢係壓住隻耳仔？有陣時做得唔好啲嗰啲耳機咧，你要反翻轉咧，就係覺得哇，點解度好似有少少壓迫感喺耳度嘅咧咁樣？咁究竟PX8嘅 S1 同 S2究竟分別咧？我哋先嚟睇睇咧，先嚟比照一下咧，究竟 PX8第一代咧，究竟喺個 spec 方面咧，同 S2咧有乜嘢係好特別嘅唔同嘅地方咧？我哋先嚟睇睇先。嗱，重量方面咧，喺第一代咧係重啲嘅，係320g，係重10g嘅啫。嗱，而 support 格式方面咧，佢淨係 support 到 aptX Adaptive 啦，同埋 HD 嘅，咁就比 S2 係少咗幾項嘅。咁但係係唔係又覺得有特別嘅分別咧？我就乍眼睇就唔係啦。咁啊，至於收音咪方面咧，佢係 S1第一代咧就係少啲嘅，係喺個耳套裏邊咧係得2個咪嘅啫。咁 total 咧係只係4個咪嘅，比而家第二代咧係少咗一半嘅。咁我覺得呢啲都唔係問題，問題咧係最得意咧就係佢依然咧係 S1同 S4第二代咧，大家亦都喺度同樣採用咗2個40mm 動圈單元。其實我覺得咧就係整體嗰個嘅規格硬件咧，我唔敢講100% 係一樣，但係咧都去到99.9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係爭在咧，就係呢個嘅收音咪。咁至於藍牙方面咧，佢呢刻咧我就見唔到佢有顯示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應該印象中佢都唔差，應該5.0打後嘅。咁但係幾多我就唔記得，我就唔再深究啦。咁如果你問翻我轉頭嘅，其實究竟你會喜歡 S1第一代啊，還是 S2第二代咧？咁其實睇翻自己嗰個嘅聲音取向啦。咁
電子產品嘅嘢都嗰句啦，有新買新。咁但係喺價錢反應方面嘅，會唔會係 S2 係你杯茶咧？但係如果以我個人，我覺得咧，我就寧願雖然出 S2 啦，理論上 S1 咧應該開始會平啲嘅。咁我就情願買 S1 咧，就已經符合到我所有嘅要求同埋聲底咧係冇問題嘅。好，今日介紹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